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呢條片咧都係答啲網友問題啦。佢部係小雲嘅3 Pro，reset 咗之後咧就冇辦法裝翻啲 Apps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做一做呢個安裝方面嘅教學，俾大家睇睇點樣做。咁我哋先駁住部機先。我哋部機而家就駁着咗啦。咁我哋攞翻個遙控器先。嗱。咁而家大家見到左邊呢個畫面咧，就係部機嘅畫面啦。咁正常情況之下，我哋 reset 咗之後，入邊就唔會有任何嘢嘅。我哋望一望嘅應用，嗱，咩都冇。正常我哋就打開個 OR reset 啦，跟住就輸入我哋需要安裝內容嘅網址。咁然後就打開。裝個 Looker， 裝埋呢個 Looker Live、Looker HD。你睇到啦，唯獨咧係 Looker VOD 啦，就唔俾你裝嘅。咁咪睇翻轉頭望一望，撳翻落呢個應用，咩都有，就係冇 Looker VOD。我哋刪機嚟多次，重新開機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重新開完機啦，再嚟多次。試一試呢個。你見到佢嘅下載過程咧係冇問題嘅，但佢就係唔俾你裝。咁到底係咩原因呢？係因為呢個 OR reset 嘅 version 唔夠新，呢個就係問題啦。咁我哋要點樣做呢？褪翻出嚟先，然後就翻去商店 Google Play 商店，喺呢度登入翻你自己嘅 account。咁呢個過程咧，我就略過。咁我先登入咗個 account，然後再示範俾你睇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登入咗啦，登入咗就開始使用。咁就喺 Google Play 裏邊撳一撳搜尋，然後咧喺上邊頂撳落去，跟住 Search OR reset。嗱，揾到之後就撳一撳呢個放大鏡。嗱，第一個就係啦，撳入去，跟住右邊呢度有個安裝，撳落去，俾啲耐性啊！好啦，咁就而家終於安裝完成啦。咁我哋望到呢度已經安裝完成啦。我哋而家褪翻出去先，過翻去應用呢度望一望。咁你而家見到有2個版本嘅，嗱，望一望，舊嗰個咧係2021年6月嘅 version， 呢一個咧係2025年12月嘅 version。我哋打開佢，然後重新做一次頭先做嘅嘢。
再揀返呢個。上一個 version 安裝嘅過程仲停喺度，你唔使理佢嘅，因為下邊呢個安裝完呢，佢就會彈個安裝畫面俾你，同埋直接完成噶啦。你見到後邊嗰條巴已經開始安裝啦，安裝完畢，睇返轉頭，撳返落呢度，嗱，你見到佢出返嚟啦，就係首先你 reset 咗部機之後，就去返商店，然後登入返你自己嘅 Google Play。喺 Google Play 入邊呢，去 set 住一個 OR Reset 嘅 Apps， 然後安裝佢就最新版本就係呢個。咁裝完最新版本，然後再打開佢，然後再入返個網址，咁正常安裝，咁就可以裝到啦。咁係咁簡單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